我喺邊？喺附近拍戲啦，跟住有啲時間我就出嚟行下。呢一個就係深圳嘅南頭古城，呢度有好多好靚嘅咖啡店啊，有好多好得意嘅鋪頭啊，所以我就出嚟行下。俾樣嘢大家睇下，其實我仲着緊劇組嘅波鞋，好搞笑啊呢個，好多好特別民族色彩嘅畫。到攰啦，要坐低唞下飲下嘢先。呢度係一個藏族嘅咖啡館，好古色古香。鮑魚撈飯，呢啲客棧咁好得意，但可惜我頭先已經食飽啦，有機會再嚟試。又有隻貓貓 ，hello， 咩人㗎喎？行咗成日街，終於忍唔住買咗一條復古嘅鏈，好靚，佢係一個鎖骨鏈。有冇人都中意中古飾物㗎？